哋有第3位參賽者，佢係吳玉琪，佢為我哋現場嘅參賽歌曲係 Number One Girl， 掌聲有請。Testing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吳玉琪 Athelia， 我係讀 Language and Culture Year 2學生，今日帶咗 Number One Girl 俾大家啦。首歌可能係比較 sad 啲嘅，即係大家都好想做到大家即係可能身邊嘅人覺得嘅 Number One， 但係我寫呢首歌係想大家做到自己嘅 Number One。多謝。好啊，喜事，我知你用咗好多嘢。好，咁我又趁呢個時間咧，
問下三位評判有啲咩意見咧，想同佢講啦。好，有請 Joseph 先啦。好，咁我覺得同學喺唱高音方面啦，其實就係好好啦，同埋會係舊氣去唱首歌啦，咁就同埋都會有一個層次感喺度唱得好好嘅。咁我都覺得係你演繹嘅首歌啦，都會好好，同埋今日你嘅演繹都幾